好啦，呢個我想向前行咯喎，向前飛下先。點啊？向前，向前係邊個啊？呢個係向高喎，係咪？向前啊呢個啦，係啦，向前飛緊啦，係咪？我想向翻左邊望下喎，左邊望下，唔係左邊呢邊，左邊係呢邊，左邊係呢邊係咪？咁我如果向右邊飛咧，我想平衡右邊飛咧，我就咁啦，係咪？係咪得？可以中間快啲。咁我想落啲咯喎，飛落啲先。飛落啲。你見到下邊咧有4.5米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佢離地下咧有4.5米，即係都係安全嘅，都唔會撞嘢嘅。咁如果我試下呢架飛機會唔會撞咧？我哋揾個柱頭啦嘛。我哋望向呢個柱頭先，如果睇到會唔會撞過去咧？試下先，慢慢飛，等我慢慢飛。試下撞唔撞先？會唔會撞啊？會啊。會唔會撞啊？會啊，係爭啲撞噶啦，你跌喺地下啦。冇撞喎，係咪？咁我就向後退啦，係嘛？我哋睇下個小朋友喺度玩咩好嘛？好啊。我哋飛過去點飛咧？首先向前推，向前，如果向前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向前，我哋飛高啲，冇嚇親佢，我哋飛高啲。好啦，我睇下佢喺度玩咩啊？好似睇到喺度玩波喎。我再近啲啊，飛落啲啊。睇到又唔係圓噶喎。睇到你咯喎，我同你打聲招呼先。飛翻高，好啦，拜拜啦。我哋飛出去睇下，我哋去睇下公園啦，好嘛？好啊，但係我唔知公園喺邊喎。公園我哋去飛下個塔嗰度睇下啦，好嘛？好，小心撞樹啊！好啦，我哋飛高啲先。爭啲啊！飛高啲。再飛高啲。好啦，我哋去睇下先，睇下個塔嗰度有啲咩啦。但係冇電就要飛翻嚟啦。而家好多電啊嘛，而家唔驚啦。而家唔驚啦，仲係綠色電啫。我哋可以飛過去睇下有啲咩呢？個塔上邊。哇！我睇到地上面有個圖畫。唔使飛高啦 ，OK 啦，夠高。有咩圖畫？下邊，你望下邊。係咩？哦，係喎，我哋過去睇下。前啲。我哋過去睇下。你前啲。向前啲，飛緊啦。係一朵花嚟。係喎，好靚喎，佢可以圍到好似隻花咁喎。然之後有4個花。係喎，我哋慢慢環繞向下。好似有4。好啦，我哋望翻上邊啦，望翻個塔先。然之後我哋飛過去先，睇下先。呢個係飛過去。呢個有燈嘅。有燈喎，好靚。唔知下邊有做咩啊？我哋先飛咗去個塔，再睇下呢個燈係做咩啊？我哋近啲先。但係我哋一停呢度咯。環繞下先。點解會有個人喺度咧？冇喐，等我嚟。環繞緊佢啊！我而家。
坐翻啲啊！塔入邊有啲乜嘢咧？行嘅話就會好耐，但係係啊，我睇到嗰邊啊，我都可以睇到喺呢度企住，我可以企高啲啊，因為可以睇高啲。真係着光喎，我終於睇到啦。哇！你睇到後邊着光埋添，都係。我睇唔到黑色嘅咩點點。我連媽咪都睇唔到。飛返嚟啦 ，S， 快啲飛返嚟。快飛。我先你飛返嚟，向前推。向前推。係向前推得，係向前推。另外一隻手唔見。隻手你扶住啊，向前推，向前推。好啦，飛緊返嚟啦，返嚟啦喂。好似我嘅頭有啲痕。啊？飛落啲啊點啊？我見到向前推，向下，向前推啊！向前推，呢個向下推就飛返落嚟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飛落咗啲，飛落啲先啦。好似睇到陸地。係啊，飛到落啲，向前推啲，向前推啲，推啲。向前推啊！再向前。係啊，向前推。好，縮手。等我落嚟先，再推，向前推，慢慢推。係啊 ，OK， 推啊，推啊，推，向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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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返嚟啦，返嚟啦。喺嗰度。好啦，睇下我哋先。坐喺我哋街邊。我哋街邊。你咁唔知啊？我哋坐住喺度，我睇到啦。我睇到啦，我睇到我紅色衫。好啦，聚焦。聚焦。可以環繞喎。哦。哦。Stop。哦。Stop。又做 ouch， 而家都咁黑咯，媽咪都未出嚟，我哋唔係仲要入去同媽咪一齊咩？我哋玩完呢嚿電池去咩咯？落嚟啲啊，喺個箱度落嚟啊，喺個箱度落嚟，前啲，你試下。哇好，你試下。我較慢啲。你試下點樣落？放前啲。你可以咁樣，你可以咁樣咯。你對個盒子對住中間，你試下點樣？首先要飛到我中間先，好，改咗，右翻啲，試下，係啦，左翻啲，好，好向下，呢個，向下，係啦，向前少少，向前少少，好，強制落，佢強制落冇啦，你都飛得啱㗎啦。